你睇下出嚟得唔得？又得喎。嗯。咁我想入去睇啊。唔係，我要夠鐘先。我參觀下先。埋去啦！嗱，呢個咧就係咧個地鐵嘅咧車頭啦。咁佢咧有個咧呢個緊急出口推掣咧就出去嘅。啊，呢個就係嗰個控制嘅。控制嘅。係啦，啱啱哥哥就會教你咧點樣控制列車㗎啦。咁開水撥點樣開嘅咧？你睇下有冇水撥仔？水撥仔咧唔知喎。嗱，呢個先係開門、關門、廣播、自動駕駛、嗶嗶。邊度係水撥掣啊？水撥仔？水撥掣咧？問下先咯。哥哥，水撥掣喺邊啊？呢架車冇個水撥冇得用嘅。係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啲乘客開門掣、司機門開門掣、司機門閂門掣，咁樣咯。唔好意思，我係仲未夠時間開。坐低先。好，望住，耶！呢度。好。好，咁介紹翻先，呢個就係港鐵市區線列車嘅控制室啦。咁就有4個部分嘅。咁呢個係速度錶啦。咁黃色嗰支就係架車嘅速度嚟嘅。綠色嗰支針咧就係信號系統發出嚟嘅指令。咁就即係一個速度限制啦。如果 over 咗呢個速度咧，架車就會剎停嘅。係啦。咁左邊呢個咧就係一個迫力嘅風錶啦。咁左邊同右邊呢個咧就係控制車門嘅開關嘅。係啦。咁我呢度有盞燈着咗嘅，即係我哋要開呢邊，我哋可以撳咗呢個。撳掣。係啦。呢個藍色就係撳落去，撳落去。大啲，大啲。啊，係啦，開咗門啦。好，我哋第一陣就可以撳呢一個廣播掣。好，撳掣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。第3個就呢一個啦，呢個。正方。正方形，係啦，大啲。好啦，就閂好門啦。好，呢支咧就係揸車嘅控制杆啦，例如向前向後拉嘅，係啦，向前推咧就係加速，啊，我哋咁樣前推，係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哋要撳實呢個掣嘅，係啦，一路撳住冇鬆手啊，向前推。撳住推。好啦，係啦，開車啦。下一站杏花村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杏花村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Hengfao Chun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多少少啊，推多少少。好，我哋啱啱呢粒掣鬆咗，係啦，因為呢粒掣咧係保點掣嚟嘅，跟住要撳實先可以揸到車嘅，我哋撳得快咗少少。係咪出咗？
係啦係啦，見到車站話我哋埋站啦。我哋差唔多到啦，我哋要慢少少啦。好啦，我哋要拍到最前面嗰度，我哋向後拉就係目的啦。未到嘅，未到嘅，好，未到，我哋前咗少少，揸前少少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差唔多到啦。接近嗰度。係啦，去到藍色燈嗰度啊，仲有少少啊。前多少少，前多少少。見到呢個。好，我哋睇呢個，再前多少少，再前多少少。好，到啦，到啦，到啦。等先啊，我哋前咗少少，係，我哋可以褪後嘅呢度。好，坐翻一架。好 ，OK 啊。好啊，開門燈着咗啦，我哋就撳呢個就係開門啦。係啦，我哋到咗站啦。好，我哋咁就開咗門。係啦，開咗門啦。好，咁就到夠鐘啦。好，OK，該真係好，我哋個閂門嘅。好啦，我推翻開就走得啦。你邊度可以閂門？閂嘅喎。係啊，得啦得啦，好過嚟啦。點解可以閂嘅？再嚟講，再嚟講。哦，搞掂。